各位觀眾大家好，冷眼旁觀，我哋今日錄製嘅時間係除夕夜12月31號，播出嘅時間星期六啦，大家知道係嘛？星期六大家期待嘅冷眼興嘅就係1月3號啦。咁咧今日咧，除咗係回顧翻過去好多世界發生嘅事，其實有一樣嘢咧，我哋要了解下嘅，就係世界咁多嘅變化，其實同教育同埋其他嘅一啲好特別嘅嘢呢，係有非常重要嘅關係嘅。咁我哋睇到，對於而家呢，最大嘅問題係咩呢？就係點解人呢會好難搞？難搞嘅原因係邊度呢？其實我哋做咗咁多國際大事，講真一句啊，我哋真係睇到好多嘢。咁最重要嘅呢，就係咩呢？好多人覺得自己係冇錯嘅，自己啱晒。咁點解會咁樣呢？嗱，今日就同大家傾下相關嘅情況啦。咁節目開始嘅時候，請大家訂閱大衛上頻道，留言點讚，分享睇廣告。你好，冷兄，早晨啊，你好啊。早晨，各位好。我今集咧想同大家咧係做一個回顧，因為咁啱今日就係今日除夕啦，係咪？即係我啱錄音呢個時間係除夕嘅，OK。咁咧我又想睇翻，其實我講咗咁多年。咁但係有啲嘢咧，你做得耐咗咧，你做下做下咧，你就會揾到一個嘅韻律。你係會睇到一樣嘢就係，喂，即係好似你初初樣樣都講下講下，但係你發覺講嚟講去之後咧，你就慢慢睇到咧，有啲事情嘅發生其實都有一定嘅規律嘅。OK，咁點樣嚟咧？無論國際大事。我講嚟講去都係講兩樣嘢嘅啫，香港嘅嘢同埋世界嘅嘢，係咪？其實世界嘅嘢同埋香港嘅嘢咧，出現嘅矛盾，首先我哋分析，其實主要嘅原因都係利益，而呢個利益實際上係諗翻轉頭，你係為咗大棒嘅福利啊，定係為咗個人嘅福利咧？咁我哋成日都講呢個老美呢個烏克蘭搞到生靈塗炭就為咗咩啊？為咗呢個國家尊嚴有啲就去老美更離譜添啦維護呢個世界嘅一個嘅公義因為當時烏克蘭同呢個俄羅斯打起上嚟，佢就要喺後邊呢個推波助瀾出錢出力，甚至乎逼北約嗰班人去幫手添。咁但係呢個亦都有個講法，就係話佢咁樣做係希望透過呢單嘢係削弱呢個歐盟嘅實力。咁其實好多人，你睇翻一樣嘢就係，究竟佢咁樣做，佢係為邊個呢？咁你搞死咗呢個烏克蘭，又搞到呢個俄羅斯焦頭爛額，又搞到呢個歐盟歐盟其實佢係好可憐嘅，我同你講呢班人其實係活在雲霧中嘅一啲嘅咁樣嘅不知世務嘅人嚟嘅，呢啲人佢係諗住呢個世界好美好嘅，食得好着得好就唔使點做。再加上佢哋真係得天獨厚，我諗我嘅感覺，雖然我唔係去過歐洲好多次，我嘅印象中其實如果講全世界嘅文化底蘊嚟講呢，佢同我哋中國呢係應該係最勁嘅。你睇佢個博物館佢做嗰啲咁樣嘅藝術文物啦，你係歎為觀止嘅。我記得好耐之前有一集我都講過，山明水秀，啲人就識食。全世界10大嘅餐廳，而家我唔知道排名有冇變啦。西班牙佔咗3間定係5間咁上下嘅。一個唔係好有錢嘅國家，最有名嘅餐廳佢佔咗5間或者3間，你就知道一個人梗係識食先至有會搞到一個人一個民族好追求美食好願意使錢落去喺個飲食方面，咁先至能夠培育到一個咁美味嘅餐廳嘅，係咪？咁但係你睇翻個問題。咁呢啲咁樣嘅人咧，係你話喂，咁唔係佢哋你話佢好似佢當自己貴族不知不通世務。咁以前呢個意大利呢個西班牙葡萄牙，佢哋呢啲咪就係四圍搶掠，係咪？呢個英國更加唔使講添啦，霸晒全世界咁滯。呢啲係以前嘅事，此一時彼一時。OK。喂，你當時你要相對嘅其他嘅民族係冇你哋咁樣嘅一個嘅暴力，或者係冇呢個侵略性嘅時間，
個世界就咁啦，你唔恰人就俾人恰噶啦，係咪？就係咁樣。但係今時今日佢冇睇清形勢，佢仲以為自己係既得利益者。英國就係因為佢唔知道自己，佢已經唔係以前嘅英國，所以佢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嗰段時間呢，就將佢個霸王霸主嘅地位呢係拱手，就讓咗俾呢個美國，就甘心做佢嗰個附庸國，做翻細佬，由大佬變咗細佬。咁呢個嘅因素或者呢個搞成咁，你睇翻轉頭，其實成個局呢，就係當時係邊個主權？我講咁多嘢俾你聽就係話，其實你諗翻轉頭，世界會唔會進步，會唔會退步，會唔會冇公義？其實都係視乎當時係邊個人揸 fit 嘅。如果揸 fit 嗰個人係有呢個世界胸襟嘅，又或者咧係千秋萬載嘅，希望人會更加好嘅。咁呢有啲係咁樣嘅想法嘅人咧，即係好簡單個問題。如果全世界多10個呢個馬斯克咁樣嘅，即係我覺得佢都係狂人嚟嘅。咩狂人啊？唔係話佢瘋狂，而係話呢個人佢係講緊佢做嘅嘢，其實某個程度上佢真係唔係為自己嘅。如果我去佢咁嘅身家，你知我嗰日睇嗰段嘢好好笑。你知佢嘅身家，如果當你日日中彩票啊，每一日中500萬，OK， 佢話你要中成7000幾年先至中到佢嘅身家喎。係好誇張，係呢個有睇過，即係唔好講笑啦，係咪先？但係如果一個人去到咁嘅時間，佢有10間公司，間間都不得了嘅 ，SpaceX 啊，又有呢個 Tesla 啊，仲有呢個人工智能啊，你發覺佢已經係冇必要咁辛苦啊，係咪？佢都幾我行我素，但係而家呢個問題就係，如果多啲人係唔係淨係為錢去做嘢嘅話咧，咁呢世界會好美好。咁但係你話馬斯克係咪為錢？佢就係佢嘅理念就係佢需要錢去做更加大嘅事啊嘛。咁事實上你係睇到樣嘢，佢揾到錢之後咧，佢就真係再諗啲新 project，再更加大嘅 project，係咪？但係而家你睇翻轉頭，政治同經濟咧，你有陣時係對立，有陣時咧就兩兄弟嚟嘅，拍住上嘅。如果你一個人做總統，你冇啲有錢佬啊，冇啲財團喺後邊撐住你咧，你係做唔到。但係如果你一個財團，你想即係譬如嗰啲嘅軍工集團啊，嗰啲咁樣嘅石油集團咧，你想去壟斷呢個世界，越揾越多，控制油價，千秋萬載不斷有人買武器，不斷咧可以食國家嘅錢去賺個軍費嘅話咧，朝廷裏邊一定係有人同你呢個款曲互送，係嘛？大家眉來眼去，我就你，你就我。咁但係最終得益嘅人係咩人咧？得益嘅咧就係一啲貪得無厭，同埋有啲人係講緊冇，佢又嗱，我真係個時候好奇怪一個問題，你搞死呢個世界對你有咩好處啊？我成日都諗呢個問題啫嘛。而家你諗翻轉頭，你而家香港政府嗰班咁嘅黃人，搞到而家有錯唔認，我陣間會幫手講一講呢個宏福苑而家軒然大波，越搞越財啊，搞到有6大門派圍攻啊，冼師傅又呢樣嗰樣。我唔會 discuss 佢嘅內容，因為我都唔係當局，但係我問題我會喺旁觀者嚟睇，因為我本身就係冷眼旁觀啦，係嘛？而家我淨係講翻一個大題目啦，題目就係話，其實有啲嘢你係改變唔到啊，即係點解改變唔到啊？因為人就係咁樣，人呢個個都自私自利嘅，基本上，無論呢個人佢有幾個菩薩心腸，捨己為人呢樣嘢咧，其實係空談嚟嘅。因為如果一個人佢願意犧牲自己屋企人嘅性命而去救一個係完全唔識嘅人咧，其實呢個某個程度上佢都係好戇居嘅。我講嘅 ，OK， 唔通你為咗救一個3唔識七嘅人，你真係犧牲你嘅父母嘅生命咩？冇可能㗎。你唔通你將你交俾個仔嘅學費，你真係俾咗第二個你唔識嘅人去讀書咩？個個都係做任何嘅好事，都係講緊都係有自己嘅能力afford得起嘅時間咧，你先去做㗎嘛。但係你話講緊即係不自量力去做一啲嘢，或者講緊完全冇諗過後果咧，基本上冇可能。咁但係而家你個問題就係，而家我唔要求呢個世界嘅人講緊都係捨己為人啊，講緊有呢個大我嘅意識，呢個要求太高啦。我就係講一樣嘢，你顧掂自己，同埋做嗰一本分，
同埋講緊一樣嘢就係你要交到貨咯。你收咗咁嘅錢，或者你得到咁樣嘅福利，得到咁樣嘅福祉，你有咁樣嘅生活，有咁樣嘅健康，有咁樣嘅照顧，有咁樣嘅保護，至少你都要交翻相對嘅一啲代價，係咪啊？但係而家呢個世界嘅人係已經俾呢個傳媒同埋俾呢個教育去影響到，或者係教到呢啲人咧，淨係識要權利係唔要義務嘅。你睇唔睇到啊？嗯，你而家無論呢個香港人、呢個歐洲人、美國人嗰啲咁樣，而家出現好多問題嘅地方，你話香港冇問題，你以為冇問題啫？香港不知幾大問題。而家香港係溫水煮蛙，你都唔知佢水浸眼眉。點解唔水浸眼眉？你覺得呢個世界對於一個國家、對於一個嘅家庭、對於一個嘅社會，你知除咗係病毒會整死你之外，仲有一樣嘢係一定會整死你，你知咩啊？咩會整死你？就墨水啊嘛。哦，OK，係。你睇到一個人淪落，其實好大嘅原因係咩啊？係因為冇錢啊嘛。咁你覺得香港呢個政府如果以而家咁樣嘅，我就又再講一次，咁個公務員嘅薪酬，同埋而家洗腳唔抹腳，同埋將啲錢係咁樣亂咁花、亂咁揈嘅情況之下，同埋入不敷支，你估玩得幾耐呢？當一個地方冇錢嘅時候，你就咩都做得出㗎啦。斬殺線啊嘛，最近你就唔會開始講任何嘅一啲嘅道義啊，亦都唔會講咩尊嚴。點解而家美國點解嗰啲人會咁慘要瞓街啊？因為冇錢㗎嘛，係咪？冇錯。咁但係而家點解香港有好多嘢啲人呢係唔講公義嘅？而家香港人黃人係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咩？你知唔知啊？佢唔講公義㗎嘛，輸打贏要。佢係講意識形態㗎嘛。係冇錯。佢即係逢係呢個共產黨都係錯㗎嘛。逢親中國做任何嘢呢都係唔值得去支持㗎嘛。佢覺得佢而家做緊嘅嘢，佢係為咗香港人啊嘛，唔好玩啦！而家嗰個問題就係啲人，佢係有權利冇義務，佢就係講緊就係要享受香港繼續嘅咁樣嘅社會福利。而家啲人嘅社會福利越嚟越多嘅要求，係咪？好啊，終於一出到嚟啦！而家個結果後果出嚟，就係講緊呢十幾廿年呢，嗰個收入一路減，嗰個稅源係少咗啊，但係開支係一路大。咁終於得到啲咩？得到而家就係個結果就係而家香港政府就水緊，出咗好多可以講個惡政。你揸車而家我都同你講，我都盡量少揸車。我同你揸唔過，點解？你而家係咁易拍一拍就捉你，而家唔同你講笑啊，就400蚊。如果你喺街度食煙呢，係唔啱嘅場合呢，佢又罰你唔知1500蚊。你掉咗個垃圾地下呢，又唔知幾多錢，係都應該罰嘅有啲但係問題唔係咁罰法啊嘛。咁有冇辦法？啲人就會講政府水緊啊嘛。政府點解會水緊先？點解有啲政府可以有咁多嘅優惠，有咁多嘅福利呢？好簡單，我唔好講其他，就係講我哋中國啊。你攞個醫保卡，你喺上邊一年你俾幾嚿水，親身經歷啊。冇錯。係嘛？我個朋友走去嗰個中山嗰啲咁嘅醫院，佢話我想照下 X 光。香港你話照 X 光就照 X 光啊？你咪排下隊咯。如果你喺私家醫院嗰度呢，你求其睇你照咩部位啦。一般而言都起碼都一個片都起碼都1000幾百㗎啦。結果嗰度係78蚊。仲有即時話俾你聽嘅結果，佢話你條骨冇歪到，同埋你冇骨質疏鬆。但係香港嘅醫生就會話俾你聽，就係你骨質疏鬆，有咁又咁。咁點解會咁呢？因為香港嘅醫生係要我哋成日講針症啊嘛。我唔將你嘅問題複雜化，講多幾多唔同，你只要你留心下。你去嗰啲咩痛症中心啊，嗰啲牟利嘅地方啊，佢一定係講俾你聽，你有好多問題嘅。其實嗰啲問題其實唔係問題問題你吹毛求疵就係問題啊嘛。但係我一定要咁樣做，佢先至不斷可以係賺你錢啊嘛。跟住有個常客啊，係嘛？製造呢個延續嘅生意啊嘛。但大陸唔同嘛，大陸嗰啲係福利嘢。喂，大佬你冇事，你唔好喺度無病呻吟啦，係嘛？因為我唔係牟利，一個普通嘅大陸嘅醫生係揾萬零蚊嘅啫。即係我都識好多大陸嘅醫生嘅，喺呢個三甲醫院嗰度做。
咁但係點解呢個政府能夠 afford 到咁樣嘅？如果講人，如果講嗰個人嘅數量啊，人民數量，香港同佢冇得比。香港係講緊700萬，呢個國內係幾多啊？係講緊14億啊嘛，係咪？冇錯。咁呢個佢嗰個醫療嗰個系統應該嗰個係負擔就更加重啊。但係我而家我唔理你咁多，總之而家我就講睇到嘅嘢就講。你去大陸嘅醫院，咁你話我唔係啊，我嗰啲好貴嘅醫院真係咁，唔好成日講呢啲啦。我講緊公立醫院嗰啲嘢，係咪？但係而家你要發覺唔係啦，而家從今日開始起，乜都貴晒。如果我冇記錯，你睇佢入喺呢個診所啊，呢個賽馬會啊，咁嗰啲一次要200蚊，係咪？嗯。攞藥係講緊咧，每一隻藥20蚊，以前一攞半年，而家咧攞1個月，每一樣喎。咁你即係如果話講普通人嚟講，你每個月覆診一次先攞到藥噶嘛，一次200。咁啊，譬如你有種藥，我見有啲人攞都係10種8種藥喎。嗯。咁啊不得了啦。咁但係以前攞藥係好多都唔使俾錢嘅，驗血就唔使俾錢嘅，係嘛？係。咁你話喂，咁啊唔係嘅，都要攞翻個成本嘅。咁呢個咪就係矯枉過正咯。你一係就唔收我錢，一係你咧就收個天價。點解唔可以折中咧？點解唔可以喺最初嘅時間嗱，大家慳啲使啊，唔好亂咁揈啲錢啊。咁到時大家以後先有錢用啊。嗱，我又明顯預告，香港再咁落去嘅話咧，嗰個公共嘅開支、公共嘅一啲嘅罰則啦，會令到你覺得呢個惡政嚟嘅。咁一個地方令到你安居樂業，不外乎就係講緊你活得自在啊嘛。嗱，呢個咪就係喺我4年前有一集我咪講過咯。啲人講咩叫自由，咩叫自在啊嘛。而家唔好咯，你放棄咗呢個經濟嗰個自由，咁你咪得唔到呢個生活嘅自在咯？點解？因為啲錢揈晒啦嘛，你點樣自由啊？你唔係中意食乜就食乜，使乜使乜。香港唔係呢個金礦山礦啊，呢個銀礦噶嘛，要係咁係都要加人工俾嗰啲公務，中意做乜就做乜，係咁要都要開埋啲咁嘅無謂位啊，副局長啊、局長助理啊，你簡直離晒大譜啊，係都要維持有90個呢個立法議會嘅議員架床疊屋啊！如果我想問呢一個問題，你覺得行政局有咩用啊？即係諗起唔講又自我講起把火。你覺得行政局有咩用啊？咁我唔知喎。行政局係我成日都會同呢個嗰陣時有句説話，由港督會同行政局議員頒布一啲行政命令啊，係咪咁啊？嗰陣時特首會同呢個行政會議成員啊嘛，係即係意思就係嗰個董事局主席再連埋嗰個董事局成員去拍板通過呢樣嘢啊嘛，係嘛？你諗下當年梁振英佢要取消呢個雙非，有冇會同呢個行政會議啊？冇啊。有冇呢個立法局啊？冇啊嘛。非常時期非常手段啊嘛，係咪？冇錯。好啦，但係而家呢個行政會議仲有冇呢個咁樣嘅協同效應咧？我就睇唔到咯。冇錯。我都唔知幾多年冇聽過呢個特首連同呢個行政會議成員去決定一啲嘅大事喎，我冇見過喎，好耐都冇。咁同埋咧，你喂究竟行政會議啲人得唔得啊？我同你個第一個問題就係而家行政會議有邊幾個人我都唔知，因為呢啲全部 appoint 嘅，就完全唔使經過呢個民主選舉嘅。政府話你叫你入，其中有，因為我都了解過，一啲有幾個局長嘅司級嘅成員咧，就係當必然嘅一個嘅行政會議成員嘅，係咪？咁同埋一啲社會賢達啦，但我唔理你咁多，總之個問題就係，咁行政會議嗰個最大嗰個係咪行政會議召集人啊？即係理論上係咪？即係我哋講緊叫做軍機處嘅一個嘅話事人啦，係咪？嗰個叫做係葉劉淑儀。咁你睇呢個人佢嗰個言行同埋佢做嘢嘅一向嘅作風，咁你就知道呢個行政會議基本係廢㗎啦，係廢㗎啦。同意啊！行政會議你要搞清楚，行政會議我嘅認知就係講緊就係有陣時政府有時講啲嘢唔夠說服力，又或者喺呢個好大是大非裏邊咧，呢個特首咧佢都要需要人精神上嘅支持，話你去啊，喂，我哋撐你啊，係咪要咁樣啊？
喺咁多次有幾件要就人大釋法嘅時間，喂，我睇唔到行政會議出個聲喎，淨係講緊呢個肥佬黎嗰單嘢，可唔可以俾呢個英國律師嚟做辯護？行政會議都冇表個態喎。咁即係話講呢一個行政會議其實有咩作用咧？就係負責就係攞特權攞公帑咯。嗯，你即係嘥嗰啲政府錢咯。諮詢咯，我純粹係諮詢，係啊。喂，你唔使講咁多，知咩詢啫？我唔知你知咩詢。如果你有份諮詢嘅，你應該搞好咗呢個。如果董事局裏邊咧有20個呢個董事局成員，但係你間公司越搞越差，咁同埋就要準時出糧，咁嘅時間，咁你咪理論上應該 cut 咗啲董事去啊。嗯，你知一個行政會議嘅成員嗰個權力有幾大？你知唔知啊？我講單俾你聽好啊，好啊，真人真事。嗯，有一個叫做錢果豐嘅，冇錯。我喺20-30年前度啦，佢就喺嘉道理山住嘅，嘉道理山住啊。OK，咁咧就有一次我去探朋友，我唔知係咪去個門口定係咩？你知嘉道理山嗰度好僻嘅啫，啊，我就張國榮都住嗰度啊。咁啊，我都見過張國榮添喺嗰度，就泊架車嗰度，我揾朋友。嗰啲街唔阻人嘅，又冇標位冇成，但係後尾我架車俾人拖咗。哇！拖咗啊！即係佢可能個安全嘅感覺啦，係嘛？你唔係阻街咁簡單，我係行政會議嘅成員啊，大佬，你擺喺個車擺喺門口，我點知你咩人？係嘛？嗯。咁但係我唔好話我啱，嗱，我絕對冇話我啱。俾你泊咗個車喺人哋門口咩？其實嗰個唔係門口嚟嘅，嗰條街嚟，搞清楚啊！但係一個問題就係一個行政會議嘅人，嗰個行政局嘅仲係嘅人嘅成員就可以有咁樣嘅權力。有咁樣嘅地位，佢即係威到不得了啦，係嘛？大官嚟噶嘛呢啲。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呢家啲咁樣嘅行政會議嘅人，同當時嘅行政局有冇分別咧？我唔知，但我淨係知道當時嘅行政局成員係好尊貴嘅。如果你有咩去到差館咧，你一達到咧，嗰啲咁嘅大 Sir 咧，就個個咧就震晒啊，立晒正嘅。咁但係你冇問題，我俾你有咁樣嘅尊榮，有咁樣嘅地位冇問題。咁你有冇咁樣嘅功能先？冇，冇喎，冇，零啊，係咪？冇錯。咁你如果你話我係軍機處嘅成員，我去到任何呢個政府部門，咁但係嗰啲官都要係遠道相迎，係嘛？咁呢啲好應該啊，合理啊，係咪？但係唔係喎，而家你香港政府就係營造咗好多啲咁嘅特權階級。我數俾你聽好唔好啊？好啊。譬如大律師啊，一聽到大律師公會嘅主席啊，大律師公會嘅咩呢個委員啊，呢樣嗰樣，話嚇都嚇死啊，係咪先？係嘛？你而家你講緊呢個警察嘅呢個警司俱樂部，喂，門高九大，咁你公務員嚟噶嘛？點解要用公帑要交個俱樂部俾你咧？你話俾我聽，有冇理由啊？咁嗰啲邊個俾錢啊？我唔錯，我真係唔係好信啊！如果我錯咗，你話俾我聽，我唔信係嗰班警司夾粉去整個俱樂部出嚟咯。係嘛？你有冇睇過呢個旺角嗰度仲有一個員佐級嘅一個俱樂部啊？係，冇錯。喂，都好正嘅喎，係嘛？當年你有冇到今時今日嘅英殖時期，冇錯。喂，如果你去過赤柱監獄，呢啲赤柱監獄嗰邊就係有一個會所。個會所裏邊有泳池，有呢個卡拉 OK 有成噶，冇錯。咁當然你一定係監獄處嗰啲大官同埋嗰啲咁嘅成員，你先至可以享用啦，係嘛？係好多好多嘅福利嘅，醫生更加唔使講啦，係嘛？律師嗰啲又唔使講，咁呢啲咁樣嘅有呢個形式上嘅一啲嘅尊榮，一啲普通人享受唔到嘅福利，或多或少都係用公帑。咁你而家呢個香港嘅環境，又究竟能唔能夠再支持到而家呢啲咁嘅人嘅窮奢極侈咧？仲唔窮奢極侈？你知唔知而家我啱啱就問到，你知唔知一個 station 沙展，一個雞仔餅，即係警署警長啊？你知幾錢人工啊？唔知。7萬蚊。哇！7萬蚊啊！哇，高薪喎。係啊。係。你話俾我聽，而家你喺出邊，如果你打份工揾7萬蚊人工嘅公司僱員係啲咩嘅質素嘅人，去到咩地位先能夠賺到呢個人工咧？
一個收得花應該分分鐘過10萬嘅，而家已經。係啊，10幾萬啊，冇錯。喂，佢咩都唔使做，到咁上下，政府就會有個 increment 啊，同佢加人工，跟翻呢個通貨膨脹。佢到咁上下咧，佢又會，如果佢無驚無險嘅話，佢一路升上去噶嘛，理論上。咁你又話唔係一定個個得升嘅，我唔使升我都發達啦，係嘛？好啦，佢每一個嘅部門都有相應嘅類似嘅等級。咁啊，譬如呢個消防幫又對翻呢個警務處嘅幫辦咁都係大家都係同級同酬，又好似淨係得警察係會多少少嘅津貼嘅，或者係多咗半點嘅乜嘢，但係其他嗰啲紀律部隊嗰啲文官體系都係咁樣計法嘅。咁呢個都未夠，仲要喺而家已經係口苦難為無米之炊，而家講緊已經係頂到呢個冚晒。你啲錢點嚟啊，大哥？你點樣出糧俾呢啲咁嘅公務員？你點樣俾錢去養呢班咁嘅立法局議員啊？如果你正常有90個立法局議會嘅議員，如果我俾一個月俾10幾萬人工俾你，仲要講緊係有暑假放嘅，我要求你每個月俾到一個 idea 俾我，唔係好過分啫，係嘛？唔過分，一個月一個，喂，好少添啊！咁如果我一個啫，唔好多，話一個 idea 值10幾皮喎，大佬仲唔過癮啊？好啊，咁而家講緊。咁應該90啦，90乘翻12個月，當我哋有一個月放暑假，嗰個月乜都唔做咯，再乘翻11，應該有1000幾個議題啦，1000幾個法案啦，係嘛？你有冇聽到立法局有一啲咩嘅？除咗係嗰陣時嗰班泛民、嗰班垃圾又喺度拉布，係講緊成1000個議題出嚟，你記唔記得啊？嗰陣時啊？記得。嗰啲玩嘢嗰啲咧，就隨時可以攞到1000個議題。嗰班咧，而家呢班人唔玩嘢啦，就淨係坐喺度唔做嘢。你有冇聽過呢一班人好積極地去諗一啲嘢，去改善民生啊？就係而家就做，冇講咁多，就講緊而家呢個宏福苑。到而家為止，有冇邊個立法嘅議員開個聲提議啲咩出嚟？有冇啊？冇喎，零咯。零啊嘛。係。反而我哋呢啲咁樣嘅時事評論員就反而有講喎，又話俾佢聽提議下點樣做翻個防火嘅設施喎，係嘛？喺嗰個地盤嗰度每2層或者整個消防喉，係嘛？呢個 detector 到而家冇人有反應俾我，除咗我哋啲網友有啫嘛。有啲話好啊，呢個好嘢啊，同埋我都諗過係咁，係咪先？政府冇啊，政府根本係唔會理你。簡單嚟講，政府唔會理你講乜。我亦都唔需要理會你講乜，但係你唔可以批評我，我做得好與唔好，你吹我唔脹，我係咁樣做噶啦，就好簡單啫嘛。而家就講到今次而家冼師傅同埋去批評呢個消防局長，係嘛？而家呢班而家6大門派啊嘛，講緊即係佢講6個消防嘅職工體系啊嘛，職工會嘛，係咪？就齊發聲啊嘛，抨擊冼師傅嘛。做第二樣嘢唔見佢咁齊心喎。其實佢哋係咪咁擁護消防處長呢？我相信唔係咯。可能佢心裏邊有啲人都話佢唔啱㗎。但係你唔發覺政府有一個好共通點啊？就係護短啊，係官官相衛啊。冇錯。當年嘅盧偉聰咁樣處理嗰個黑暴事件，撳住啲人唔可以衝出去捉嗰班咁樣嘅黑暴，仲係任人喺度掟呢個燃燒彈好似隻烏龜咁樣縮埋喺個警署裏邊，結果就助長咗嗰班人嘅氣焰啦。係記唔記得？記得。但係當時係一個警務人員由低至到上都冇一個人公開譴責趌過去老細喎。點解？即係唔趌得噶嘛？因為唔趌得噶嘛。你講我啊？你咪想唔冇得升啊？你咪想死啊？係咪咁啊？於是去到盧偉聰、郭榮休咁安全落莊，到而家為止都仲未有一個警務人員係講過一個公道說話，有冇啊？係唔講得。紀律部隊服從性好重要，係，但係好多私底下孖叉得好緊要嘅。我知道。我唔理你呢個問題。我唔理你呢個問題，上邊唔表態。下邊又唔表態，咁我唔話得，喂，即係如果話講就係官官相衛咯。法官唔話得，係咪？
呢個政府人員唔話得，乜都唔話得，咁即係你即係完全冇譴責嘅一個嘅機制啦，係嘛？就得翻一啲咧無關痛癢，我哋呢啲人講緊喺度講翻啲公道説話，或者係仗義執言嘅人咧，就真係自説自話。我當阿冼師傅講嘅嘢未必啱晒，係嘛？你都唔係用譴責呢個字眼啦，係嘛？啱，冇錯啊，冇錯啊。唔係啊嘛？我就唔可以譴責你，你就可以譴責我啊？你應該話我唔同意你嘅講法。其實嗰件事，我真係唔係研究裏邊點樣講，我就講緊你嘅字眼啫，同埋你嘅態度。點解會搞成咁啊？都冇問題。但係呢啲唔係講緊你度咁嘅人工，係俾緊你咁樣嘅福利嘅人。嗱，講真，消防員我係好 respect 嘅，因為佢救火救災，其實每一個嘅紀律部隊、政府部門，如果做得好，或者佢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都係值得尊重嘅，係咪？就算講到一個民安隊啊，你都應該好尊重佢，因為點解？佢要攀山攀石去揾一啲失蹤嘅一啲行山人士，係咪啊？所以每一樣嘢就係，其實佢都係做得啱。但係你喺做一件事，你 perform 你嘅 duty，你去救火，你去捉賊，但係期間有啲嘢你做得唔啱，或者做得唔夠好，我提醒你，喂，你唔可以提醒我㗎。你點解你咁樣呢？你話我老細做錯咗呢，我就要譴責你。你唔好批評我，你唔係專業嘅，咁咪慘啦！你醫死咗人，我都唔可以批評你。我牙痛啫嘛，你搞到我要開刀，跟住我呢就死咗。你唔可以批評我，你都唔可以譴責我，因為點解？你唔係醫生，我係醫生啊嘛。而家成個嘅荒謬嘅地方就喺呢度。你不如六大門派一齊同呢個消防處同呢個政府一齊研究下點樣去改進而家呢個消防系統。如果遇到同樣嘅情況嘅時間，我哋有啲咩對策？唔係咁樣為之實際啊，係咪啊？啱，絕對同意啊！你同一個咁樣嘅 KOL，咁樣嘅仗義執言嘅人，你同佢喺度口角之爭，你將件事政治化，唔係啊嘛？即係而家你開間餐廳，煮啲嘢唔好食，個客投訴，你就行出嚟，你投咩訴啫？你唔中意人唔好食咯，係咪？啲嘢係咁噶啦，你想點啊？就做同嗰個食客粗口往來，甚至乎大打出手，咁呢一間餐廳仲有冇前途啊？冇前途啦，接埋佢啊，不如係嘛？係嘛？啱嘛？喂，你如果一個真係想做生意係做嘢嘅人，喂，唔好意思，係得，哦，嗰個湯太辣啊，冇問題，我換個俾你，係嘛？講完啦，因為本來嗰個客佢本身佢話要少辣，你就做好大辣，睇錯 order，咁呢個係佢要承擔噶嘛，係咪先？而唔係出到嚟就話你食唔到辣你就唔好叫啦，你唔好食呢樣嘢嘛，呢樣嘢唔啱你食噶嘛，係咪咁啊？有樣嘢你唔中意你咪唔好食咯。換句話講，而家係咪我哋香港市民覺得你喺個宏福苑裏邊出現咁嘅情況？你而家唯一嘅問題，我哋冇說話講嘅就係你死咗個伙計嘛。係啊，係咪？冇錯。咁呢個我當然我都係好惋惜啦，係嘛？呢個佢係講緊捐咗區噶嘛。我上一集都講，有一集都講咗啦。我話你差人捉賊，其實唔需要去稿上去噶嘛。但係如果佢捐咗區嘅話咧，咁就唔同啦。咁我哋應該係追封佢，係咪咁講啊？你捉賊應該噶嘛。咁你消防員救火又係應該噶嘛。你諗翻轉頭，其實我哋係養兵千日，用在一時噶嘛，係咪？係，冇錯。你平時你喺嗰個消防局嗰度打排球啊、玩啊，喂，我哋成日都見到噶啦。喂，我哋唔會詐型嘅喎，點解？因為你保持一個好鬆弛，即係一個好輕鬆嘅心態，係嘛？你唔可以永遠都係24小時掹緊你個神經線噶嘛，你個肌肉噶嘛。因為點解？我一要做嘢嘅時間，衫都唔使着，我已經上到車噶啦嘛，係咪？咁所以你喺消防局裏邊咧，我亦都唔使你話唔通日你不停咁做掌上壓啦，冇可能嘅事噶嘛。即係大家係了解嘅，係嘛？咁你俾一啲氣我啊，係咪先？有冇道理先？即係而家你會有啲演員好開眼，我講個比喻俾你聽。點解梁朝偉咪俾人封神咧？其實佢嘅工作態度好差噶，我同你講。即係講笑咁講啊，梗係唔差啦。劉德華睇一個劇本咧，佢反覆念一個台詞咧，當時都一齊拍《無間道》嘛。劉德華咧可能咧
成一日都喺度睇緊劇本嘅，佢好勤力嘅。但係咧，梁朝偉喺將個正式埋位之前咧，佢可能咧瞓下覺啊、戲啊咁樣嗰啲嘅，即係講個好輕鬆嘅。但係到埋位嘅時間咧，結果佢係攞影帝嘅，係咪？記唔記得？係啊，冇錯，啱啊。咁就係一個道理啫嘛。我唔理你之前係咩工作態度，咩嘅做嘢嘅形式，我唔理你，我係睇個結果嘛，係嘛？啊，而家我唔講你消防處做過啲乜嘢，我唔好講你啲人點樣偉大。喂，嗰日動用咗2000幾個消防員去救呢個宏福苑啊嘛，係咪先？嗯，我唔理你用咩方法，我唔理你咩，結果你係救唔到火啊嘛，啱啊，結果你係救唔到啊，結果你係等成棟嘢燒晒啊嘛。中間有一棟冇燒到，唔係因為你保護咗佢，係唔知行咩運燒唔到咁解啫。嗯，咁即係話你有問題啦，個消防系統有問題啦，消防設施有問題啦。而家拗嚟拗去就話有啲嘢其實應該有，我哋可以引入，我哋冇做到嘛。冇錯。又亦都喺度拗緊，就係當時點解深圳消防局 offer 話過嚟幫手，佢話唔使嘛。嗯，喂，我唔理你用啲咩嘅政治取向，又話咩黃先，事實上消防處係黃到不得了嘅。我講嘅係咪？冇錯。當時嗰個黑暴嘅時間，嗰啲消防員當住嗰個鏡頭面前開咗個閘俾嗰啲人走人啊，放嗰啲人走嘛。嗯，咁啊，仲有一啲嘢，我唔想再幫口去俾呢個口實呢個消防處嗰啲人咧，就走去再開條火線。我唔打算咁參戰，但係我就係講一個公道説話。就算阿冼師傅講得你唔啱聽，你唔係用呢種態度啊嘛。嗯，而家搞下搞下就冼師傅要告佢哋添嘛，係咪先？係。喂，一個問題，大家為件事好啫嘛，大家係想呢個唔希望再有呢件事再重新再出現一個咁嘅問題嘅時間，束手無策啊嘛。咁啊，你應該如果你而家政府話而家我即刻有個部門，即刻要講緊，我哋乜啲都唔好講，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而一單嘢可以隨時死幾百人嘅，咁唔係講笑。咁我一定要檢討下個消防條例，檢討下呢個建築條例，係咪應該要強制以後所有嘅新樓都要有一個 sprinkler 咧？絕對需要。我而家我講緊。嗯，我中山嗰間屋講緊係幾廿萬嘅樓，都有2個 sprinkler 喺度，喺個廳嗰度，係嘛？個房嗰度都有 sprinkler 噶，你咪覺得好安全？我當係假都好，你都覺得安全啲啦，係咪先？冇錯。點解你哋唔諗呢個問題咧？點解唔去考慮呢個問題？而係講緊就係話，唔係講緊點去改善呢件事，而係講緊就係話你唔應該譴責我，你冇資格批評我，因為你唔係專家。係。而家咪就係咁咯。而家啲法官亂咁判案。個特首係會出嚟同佢講話，你唔好批評嗰個法官，你係妨礙司法公正。而家妨礙司法公正嗰個係阿林鄭月娥啊，唔係批評嗰個法官嗰個啊。因為而家呢個法官做嘅嘢判佢案係唔夠公正，所以有人批評佢啊嘛。而你唔俾我批評佢，咪即係你咪妨礙司法公正咯。我覺得有冇道理啊？完全正確。而家你係阻住地球轉啊！成日話喂，你唔好阻住啲人做嘢啦。我而家教佢做嘢啊！而家你係阻住我去教佢做嘢啊！你係阻住地球轉啊！而家啲6大門派咪就係阻住地球轉咯。如果呢單嘢到最終去嘈到啊，冼師傅好強硬啊，好堅嘅，我都識佢嘅。如果冼師傅呢單嘢俾佢搞兩搞，意興闌珊唔再嘈嘅，咁咪得逞咯。即係以後所有嘅政府部門做任何嘅嘢做得唔好，你唔好批評啊！我成個部門一齊對付你㗎。我成個部門出嚟同你撐噶，咁邊個做個膽講嘢啊？啱唔啱？冇錯。而家啲政府官員係咁樣做嘢噶嘛？你試下喺街度個差人，如果好幾寸都好啦，佢做得點樣個過分都好，你真係鬧佢，差人一吹雞就跟住就幾十個差人圍你噶啦，係咪先？嗯。咁你係谷鬼氣，你係走去又叫翻一紮人圍佢，跟住點啊？警民衝突啦，唔係咁啊？嗯。而家啲人做嘢係講緊咩啊？講係擺官威噶嘛？呢一單嘢我唔理你咩都，喺消防處擺緊官威，賣慘啊！冇用噶，你唔好賣慘啦。你唔好話因為同僚死咗啊，我哋都你唔應該呢個時候落井下石。咁大場火死1個人算好彩啦，居民死咗幾百個啊！而家你話百幾個啫，有幾多失蹤人口完全未計數落去噶嘛？係咪先？你知到最後點樣先計死亡？你知唔知啊？呢班人即係失蹤嗰啲未辨認到嗰啲，你知點樣做啊？係等7年之後啊！7年之後，哇！你唔知啊？唔知喎，咁離譜。一個人失咗蹤要7年之後先可以 certify 佢死啊嘛！揾唔到你條屍，
你係真係失咗蹤喎，你點知你係喺個火場裏邊燒死啊？定係你係嗰段時間你去咗第二度玩啊？離開咗香港或者咩？或者你去咗深山野嶺啊？我唔知噶嘛，我唔可以無端端 certify 你死啊！你冇條屍喺 physically，我冇辦法證明你死咗，咁我唔可以 suspend 你所有嘢噶嘛。咁所以呢班人仲未宣布死亡啦，清唔清楚啊？嗯，係嘛？失蹤人口有好多個都仲未 certify 你死啊，所以而家嗰個死亡人數到今日為止都係161啊嘛。但係嗰啲失咗蹤嗰啲就完全未計數落去啊嘛。點解？條數好睇啊嘛，冇咁多個啦，大佬可以唔計就唔好計啦，係咪啊？啱啱數？嗯，冇錯。咁呢啲係咩嘢做法啫？而家香港政府就係咁噶嘛，講緊大家圍威喂，喂條數唔好咁難睇啊！仲有樣嘢，有人夾你老細喎，你哋幫手幫下拖先得噶。所以喺黑暴事件，當時警察係講緊係點樣呢個歸宿，當時講緊任人鬧黑警係嘛，俾人打嗰個警車，記唔記得啊？記得。啊！俾人圍，俾人跟住，俾人俾人搶槍，當眾搶槍啦，係咪？係。掟燃燒彈，你有槍噶嘛，大哥啊！你有槍噶嘛？有幾多個黑暴有槍啊？老老實實，我諗都唔知有冇0.01%嘅黑暴有槍，係咪先？嗯。但係你係100%嘅警察有槍噶嘛？結果俾人撳住嚟砌，點解會撳住嚟砌啊？有冇人討論過呢個問題啊？終於係一個人出咗嚟就係鄧炳強，所以佢咪做咗人民英雄咯。但係一個人民英雄唔代表佢嗰件事做得好，又唔能代表佢所有嘢事都做得好嘛？啱。係咪？冇錯啊，啱啊。係嘛？你唔可以一個學生打籃球打得好，你就話呢個人模範學生噶嘛？一個學生佢又作個篇文，作到攞咗呢個獎，跟住你話佢呢個，但係其他科全部合唔合格嘅，你唔可以話佢模範學生噶嘛？嗯。你只可以話佢呢件事做得好。喂，但係你睇到一樣嘢，嗰班人只不過係喺呢個黑暴事件裏邊企得穩啊，同埋咧冇講錯嘢，咁就做咗特首同埋呢個保安局長咯。李家超，你話俾我聽喺呢個黑暴事件佢做過啲咩？我睇唔到做過乜嘢。佢就係知道有一單嘢喺立法會議裏邊同嗰班人喺度雄辯滔滔啫喎，佢只係面不改容，淡淡定定咁答佢啲嘢啫喎，重複又重複答嘢啫喎，記唔記得啊？嗯。佢冇行過出嚟講緊係一錘定音講一啲咁樣嘅説話，好似呢個定海神針啊！我唔理你講乜啊，總之我就唔認為你，我就咁樣做就冇有問題。佢哋講嚟講去就話有咩，我哋都係根據呢個法律啊，你有咩違反法律我就拉你，係咪咁講啊？係啊。咁呢啲有咩咁特別啫？我真係唔覺得有咩特別喎。不過喺嗰陣時個個唔做嘢，你稍微做啲嘢，咁你咪覺得你好難得咯。你又講得好係咪先到喎嚇，蘭兄真係喎，真係如此喂，喎。立法議會嘅人唔講嘢，阿葉劉淑儀講過啲乜嘢啊？佢通常嚟講就係去到啲嘢塵埃落定咧，佢就喺隔離加把口啊嘛。嗯。你見好多人都係㗎，立法議會嗰啲人，立法議會嗰啲議員，佢係唔講嘢㗎，一路都唔表態㗎。喺黑暴嗰陣時，就算嗰建制派嗰啲咪又一樣係咁，咪點解而家啲人話建制派而家已經失晒民心啊？點解？喂，而家係我哋同阿冼師傅柱基，我哋呢班係講緊，我唔會等，我唔會睇風向，我哋係帶動風向啊嘛，你見㗎？我唔係人哋鬧，我哋幫你幫手一齊鬧喎，或者我哋唔係不作聲喎，我哋認為唔啱嘅嘢我哋就講，係嘛？但係最應該要講嘢，最應該要譴責嘅嗰啲人就係立法議會嘛，有冇講過嘢啊？冇啊嘛，喺到而家為止係咪啊？冇錯。咁你話唔係啊？嗰啲人啱啱選上嚟咪唔講嘢咯。咁你嗰啲連任嗰啲之前有冇講嘢？都冇講。而家個問題就出現咗，就係點解會有咁嘅 culture，有嗰個文化？就呢個就講緊就係呢個英國政府嘅厲害啦。英國政府點樣去控制一個殖民地？其實而家呢個魷魚人點樣能夠呢個蠶食咗成呢個美國，全面控制呢個美國？佢不過乎，我嗰日睇個視頻講得好到，不過乎兩樣嘢啫，就係傳媒同埋教育。今時今日而家嘅香港人係麻痹，佢俾人哋教育到咩呢？就係人呢就有自己嘅人生嘅自由、人生嘅呢個嘅人權同埋民主呢三樣嘢啊嘛。嗯。人權、自由、民主嘛。但係完全冇講過呢個世界有樣嘢叫做經濟啊嘛。屋企冇錢，你憑咩自由啊？
你可唔可以唔翻工啊？梗係你冇啦。咁你就冇自由咯。咁你冇錢就冇能力可以中意去邊度就去邊度啊？唔得啊嘛，咁咪冇自由咯。咁你知自由同埋躺平係唔同意思㗎。你日日瞓喺屋企，咩都唔做，咩都唔使做，或者乜都冇得做，嗰啲叫躺平，咪叫自由啊？阿大哥，係嘛？冇錯。而家中國政府我咁尊重我咁可貴嘅嘢，就係因為佢話俾你聽，你唔好同我講人權自由，同埋唔好同我講呢個民主。我首先嚟講，你有冇飯開先？而家國家一窮二白，當時講緊呢個六四事件嘅時間，當時咁嘅環境，我哋個平均嘅人嘅入息係講100蚊人民幣，你知唔知100蚊人民幣啊？一年啊，你知唔知啊？嗯，當時你覺得有啲人如果有1萬蚊嘅資產就叫萬元戶啊嘛。係啊，冇錯，冇錯。喂，我憑咩同你講，或者你同我講人權自由同埋呢個民主啊？而家你屋企嗰緊連滴米都冇錢，交租都冇錢，你個仔同你講話我有權唔翻工。仲有一樣嘢就我中意食乜就食乜，我係要食鮑參翅肚啊！我一定要食噶啦。咁我睬唔使睬你啊？咁你咁話你學得冇問題。嗰時佢哋都係咁答佢噶。佢話呢啲慢慢嚟啊，有時啲嘢急唔嚟噶嘛。係咪咁答佢哋啊？中國政府嘅嗰啲咁樣嘅負責人係咪咁樣同啲學生講？係啊。係咪啊？嗯。佢唔聽啊嘛。但係而家呢個英國嘅政府呢個魷魚人，佢哋就係將呢個咁樣嘅錯誤或者似是而非嘅謬論，危害咗呢一個嘅世界啊嘛。點樣危害咗世界啊？佢令到而家啲新一代啦，我哋會死噶嘛，係咪先？咁而家個遇到個問題就係，所有嘅人都係冇諗過危機意識。你而家淨係講人權，而家講緊呢個歐洲啊、加拿大啊嗰啲、澳洲呢啲，我哋歡迎所有唔同種族嘅人嚟移民我哋呢個啲精英或者咩都嚟我哋嗰個國家，享受我哋國家嘅富裕，係咪咁啊？嗯。咁呢咪人權咯，呢咪自由咯，遷徙自由啊嘛，係咪？而家搞到呢個印拿大啊嘛，加拿大變咗印拿大，係咪？冇錯，印度嘅加拿大係屬於你嘅。點解會咁啊？嗯。因為你提倡呢個人權自由同埋民主嘛，因為你冇諗過個後果嘛。而家香港政府都係咁樣，好多嘢講緊，喂，我哋要講緊呢個言論自由，但係言論自由呢，係講緊政府嘅言論自由，唔係講緊人民嘅言論自由嘛。如果一個區一個講緊冼國林，我批評呢個咁嘅消防處做得唔好，應該佢個老細要引咎辭職，亦都唔能夠以一個虛懷若谷嘅態度去反應。你話 OK， 點解你會咁樣諗？點解會咁？當時其實唔係咁樣嘅，或者咁，係咪？而唔係譴責啊嘛。但係而家佢講緊唔係啊嘛，講緊就係你侮辱咗個尊嚴啊嘛。我哋而家舊年災民而家死咗個伙計，你仲咁講呢啲嘢，係咪咁講啊？咁呢個係咩啊？呢啲咪就係以往嘅呢個傳媒同埋呢個咁樣嘅教育，令到呢班人講緊呢誰大誰惡誰正確啊嘛？係咪大聲就一定啱呢？係唔係你死咗個伙計你就大晒咧？而家差唔多佢哋咁嘅諗法㗎，係咪？仲有樣嘢，你就覺得你尊嚴。咁而家我做一個食客，我俾錢去餐廳食嘢，你煮到鬼五馬六，我咪唔話得你先。跟住佢話：喂，你唔識食啫，個廚房出嚟，個大廚出嚟。阿先生，你如果你唔識食呢啲嘢咧，你就唔好批評。呢啲嘢就係咁樣煮嘅。跟住佢話翻俾你聽，你話翻俾佢聽，喂，我食過唔係咁嘅。我食過人哋唔係咁煮法㗎，係咪應該咁講啊？然後嗰個廚房就會講話，佢話係你嗰個廚房唔識煮啫，我哋呢個先叫做正宗。然後你就同佢講，你話而家就係正宗，我當你係正宗。而家就係正宗唔好食啊嘛，有人嚟改良咗係咁樣煮噶嘛。咁然後你又再同佢拗，咁你嗰啲人旁門左道，我冇可能要跟佢咁做噶嘛。你就拗到咧口水都乾埋，到最後尾同佢講個結論就係話，你唔中意食唔緊要啊，你冇出去周圍唱我話啲嘢唔好食啊，我告你噶。而家呢個消防處係咪咁嘅態度啊？你唔好話我唔得啊！我而家譴責你，你唔應該批評我。以往我就係以為司法啲法官係唔可以批評，原來呢個消防處都唔可以批評。咁點解？因為呢個咁多年以嚟嗰個英國殖民嘅教育
從來冇教育，佢就係講緊人權、自由同埋呢個民主嘛，係嘛？冇錯。佢講嗰啲嘢，全部都係講緊利我主義嘅喎。乜呢個世界唔係講呢個要講呢個公平嘅咩？嗯。咩？我哋而家唔係講緊呢個大我思想嘅咩？乜我哋而家唔使講一樣嘢，就係講緊係對等關係嘅咩？即係你有權利就要有義務啊嘛。而家啲人冇諗到呢樣嘢㗎，咁你呢個世界仲邊嘢有得救啊？最慘仲要請埋一啲呢啲咁嘅垃圾，就喺議會嗰度咧侃侃而談，得閒無事就講緊咧要搞個呢個同性戀嘅運動會，得閒無事就要承認呢個同性婚姻，唯恐天下不亂。喂，大佬啊，你收緊個咁嘅人工，政府咁樣嚟當你佛咁樣嚟供奉，喂，你唔出聲，冇人當你啞噶，大佬，你唔好就係喺度搞埋晒啲無謂嘢，要你出聲你又唔出聲，叫你唔好出聲你就出聲，咁呢個就行政會議嗰個首席召集人就係咁樣做嘢咯。身為特首，仲要警告嗰班人，當時嘅林鄭月娥仲要警告啲人唔好批評呢個法官嗰個嘅審判，咁咩都唔使講啦。即係而家個差人，我睇到佢打人，打到嗰個人成身血，咁你又喂，你唔好咁樣打法啦，人哋會打死人嘅。喂，行開啲啦，差人做嘢，我告你阻差辦公噶。我一句叫喂阻差辦公，你好驚嘅喎，要坐監係嘛？再問多兩問，而家你有單嘢俾人告，咁你梗係想知道點解俾人告啊？係咪先？想知道點解啲人會告我，係咪咁噶？當然啦。咁你咪真係問嗰個警察點解你告我，係咪先？個警察話而家已經進入呢個司法程序，我係唔會答你任何問題嘅。可唔可笑啊？可唔可笑啊？呢個就係、我話你聽，呢個真人真事。嗯。嗰啲人真係咁答你嘅。喂，我想知道點解一樣嘢，我想睇翻啲嘢。我係唔會再答你任何問題嘅。而家呢個進入司法程序，我而家打算告你。咁我想問下你點解告我啊嘛？佢話你同法官講啊。呢個就係而家香港政府嗰啲賺緊咁樣嘅人工、鬥緊咁嘅人工嘅人，身高良準。你知唔知身高良準係一個好極高嘅一個標準嚟嘅？係啊，冇錯啊，極高係好標準難做得到啊。嗯，冇喂錯，同意。身高但係量不準嚇，我咪俾你，不過你未必有得出啫嘛。有冇意義啊？第一個怪啲人就係人工好高，不過未必有得出，係咪好冇意思先？好啊。第二就係人工好低，不過一定準時出糧，嗯。係嘛？而家我俾你揀，一係就好高人工，不過咧你唔好諗住一定有糧出，分分鐘遲3個月，分分鐘咧可能半年先出一次。有一個就唔係人工奀啲，不過準時出糧，一定唔會走你數。咁一定如果有啲人揀，寧願人工低啲啦，係咪先？因為一定有得出啊嘛，係嘛？量入為出啊嘛。呢個肯定啊。但係而家香港政府嘅公務員嘅工，同埋嗰啲咁樣嘅立法議會嗰啲人、行政會議會嗰啲我啲咁嘅冗員，我唔係講全部都係啊。喂，嗰套啊周星馳嗰套喺嗰度破壞之王，阿林國斌咪喺度好串咁樣批評嗰班嗰個社區會堂，其他嗰啲咁樣嘅教嗰啲武功嘅嗰啲武術嘅一啲嘅部門，劍擊部啊，呢個柔道部啊，佢本身係空手道噶嘛。佢話其實我哋個 centre 有好多啲咁樣嘅廢嘅垃圾嘅一啲嘅咁樣嘅教武術嘅團體，咁嗰啲人就話：喂，你講邊個啊？喂，唔好意思，我唔係針對你呢個，我係講緊全部都係垃圾，係嘛？但我唔係咁嘅意思，我亦都唔係講緊立法議會、行政議會嗰啲人全部都係垃圾，不過基本上都係垃圾。我講嘅，如果你唔係垃圾，你唔會講緊喺大是大非裏邊呢，你哋唔識出聲，你唔會係講緊幫緊呢個香港政府做一啲應該佢要做嘅嘢。嗱，財政司係垃圾，因為佢由頭到尾冇諗過呢，共度時間幾次問你係咪可以凍薪減人工，佢話而家我哋冇咁嘅需要。如果你香港嘅庫房如果係掂嘅，你唔使加啲罰款加到咁緊要啊，你唔使加嗰個醫療嗰個嘅費用加得咁犀利啊，你唔使搞到連俾個2蚊搭車嗰度都想取消，係咪啊？點解你哋唔做一啲應該做嘅嘢？點解你唔將嗰班咁樣嘅非法嘅移民係遣返啊？而家你就係講緊嗰啲咁嘅咩聲稱啊，即係嗰啲咁樣嘅印巴裔啊嗰啲咁樣嘅嗰啲人，每年要使幾廿億去招呼呢班人。
你知唔知全香港嘅人享用呢個綠油卡，你知唔知使幾多錢啊？使幾多錢啊？如果冇記錯，都係講緊都係40-50億啫一年。嗯，但係你而家就要 cut 呢啲嘢，就繼續維持緊呢家咁樣嘅印巴申請嗰啲人。喂，嗰啲人嚟到你計都計到啦，佢嚟到如果佢冇得食冇得住嘅，佢會搞事噶嘛。你一定要發放津貼啦，你起碼都俾錢你買麵包啊，係咪啊？嗯，點解而家歐洲越嚟越亂啊？點解美國咁亂啊？因為佢俾嗰啲人移民嚟咗之後，佢冇照顧呢班人啊嘛，係咪？所以而家點解阿特朗普而家嘈得好緊要？點解又要改呢個移民政策，遣返嗰啲人啊？你俾我入嚟，你都俾我瞓啊，你俾我住啊，係咪先？你俾我食啊！而家我入到嚟，你都要起碼有段時間，我有過渡時期，過到會先得㗎。咁所以而家香港政府咪係咁咯。不過而家冇咁大規模啫，以前有個叫做越南難民營啊嘛，係咪？係。你諗下使幾多錢？我話而家嗰啲咁嘅聲稱，我通常都係有一個政治理由㗎。嗰班人嚟到香港啊，講緊呢個遣返聲稱啊嗰啲係嘛？嗰啲人香港政府使幾多錢啊？去招呼佢啊？嗰陣時個張超雄咪就係用我哋嘅公帑去招呼呢啲人㗎嘛？嗯，嗰陣時你嗰啲咪咁你啲議員做啲乜嘢啊？講緊啲乜嘢啊？有啲人仲提議咩啊？提議嗰啲咁樣嘅外勞做個7年可以攞到呢個永久居留添。好啊，咁而家你又講緊呢啲人講緊喺呢個新冠肺炎嗰段時間，又講緊呢個中小企嗰個嘅免息貸款係嘛？記唔記得啊？記得。搞好多津貼，結果點啊？一大堆嗰啲人就仲幫啲人用假公司或者用假業務去攞政府嘅津貼。你知淨係一個美心一個咁樣嘅太興集團，你知佢喺嗰度攞幾多錢啊？有冇過億啊？過億，梗係過啦，2個億啊！嗯，唉，佢話你咁樣一個咁樣，你話香港政府嗰陣時派咗幾多錢？但係冇辦法共到位，送到時間啊嘛。咁但係你唔好呢度大手大腳，嗰啲應該使嘅錢你應該要減。結果點啊？結果喺呢個李家超一上任嘅時間就增加咗呢個局長助理同埋副局長。呢個結果個問題就係你不斷咁樣去增加廚房嘅人手，然後呢就繼續做啲咁低劣嘅一啲嘅食物出嚟。咁然後呢就再增加一個好多嘅呢個嘅樓面，去應付客人嘅投訴，同埋同啲客人呢去爭論。咁呢一間餐廳有冇得做啊？梗係冇得做啦，大佬。你做好自己啲嘢先啦。而家係咪？咪就係咁咯，仲要講緊你嗰個餐廳嗰個老細有董事局嘅，嗰啲咁嘅其他股東，仲要咧係唔會講一啲仗義執言。喂，同個廚房佬講，喂，你啲嘢食唔得，你就唔好同人拗啦。我哋嗰啲食材咧咁鬼渣，又收係咁貴，做唔長噶喎。咁而家最近咪有好多呢個香港嘅食肆，咪嗰啲老牌嘅唔做啦，嗰啲餐廳咪結執笠啊？係咪先？結業啦，係嚇啊，冇錯。呢班人亦都要諗翻轉頭，只係唔係與時俱進。你要知道而家嘅人係中意北上，你能夠生存嘅方式只係一種方法，就係你買一啲嘢係大陸冇得食嘅，係你先做到嘅，咁你咪有得做咯，係咪？但係如果你做嘅嘢差過大陸，貴過大陸，你估而家翻深圳好難翻？大佬好簡單啫嘛，係嘛？嗱，點解香港係一定係好難做咧？我解釋俾你聽，因為香港人翻大陸係隨時可以翻嘅，係咪？嗯，但係國內人嚟香港咧，唔係隨時可以翻，佢就要臨時簽證啊，搞呢樣搞嗰樣，係嘛？同埋唔係個個得啊，呢啲大陸嘅公務員唔可以隨時嚟香港啊，你知唔知啊？知道。咁即係會話講，我上去容易，佢落嚟難。咁你嚟嘅客就少，我哋客走嘅就容易。咁我咪越嚟越蕭條咯。有冇道理啊？講得絕對係啊。咁你要知道有呢個咁嘅趨向，既要計數啦。我要吸引啲人嚟到。如果我嚟得香港玩，我哋要揾一個又平又靚又正，或者好貴都冇所謂，係嗰度先有得食嘅啫。同埋真係好正，佢嘅 service 或者佢嗰個嘅食材係 which 咧係國內係做唔到嘅，咁你先有生存空間啊嘛。但係你唔可以成日講緊怨呢個經濟唔好，或者怨政府。政府亦都係一個你都好責無旁貸。我俾100蚊你買餸，冇話100蚊，我俾1000蚊你買餸。我話到明，我就要5個餸，係咪咁講？嗯，你咧就唔係，
你就將個1000蚊咧，我要5個餸啊嘛，你就攞咗咧800蚊去買咗一罌魚子醬。第一唔係個個中意食魚子醬，不過係你中意食魚子醬啫。咁剩翻200蚊就買埋其他餸，咁樣你嗰啲餐嘢會唔會死得？一定會啊，係咪？100%啦，肯定添啊！而家香港政府咪就係咁咯。佢話喂，我而家你要見得人家要有魚子醬，係唔係買晒800蚊買晒魚子醬啊嘛？咁而家你話香港政府，你話喂，我有咁嘅公務員體系，我先至能夠維持到咁樣嘅施政啊嘛。係，但係唔係要咁多咯，同唔係咁樣加人工法咯。有冇道理啊？講得？絕對係啊！而家你香港政府係個問題就係你理得我點做？我用餐廳嘅比喻你就好清楚。你唔中意咪唔好嚟食咯。你唔好下下咁嘅態度先得㗎，大佬。你咪下下有點鐘你咪離開香港咯，你做 BNO 卡咯。咁你係一個負責任嘅香港政府態度咩？仲有啊，我講一個道理俾你聽。而家咪民間咪捐咗30幾40億出嚟嘅，40億啊嘛。差唔多。即係而家嗰個蒙福苑嗰單嘢啊。咁但係啲錢點樣用？點樣去分配？邊度俾先？邊度俾後？香港政府佢話晒事喎，而家你見唔見到？你俾個理據我，點解你要咁樣做？點解要咁樣分配法？點解呢啲錢唔用得，嗰啲錢唔用得？你答我，當你又唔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啦，又俾個中轉屋佢哋住住先，又發放咗每人幾多萬，係咪咁啊？係咪？咁但係問題，我哋做任何嘢咧，你做咗，我對你好，因為我覺得我對你好嘛，係咪？但係冇用噶，你要我覺得你對我好先有用噶，唔係你覺得我對你好有用啊？你明我意思啊？你請我食嘢，我覺得喂呢樣嘢真係好正啊！你真係要試下，我唔中意食咯。你要我而家食完之後，哇真係好食，係咪咁啊？絕對啊，冇錯。如果你喺呢一個嘅第一呢個咁樣嘅香港政府去救援呢班咁嘅災民，第一你唔應該係靠呢個咩啊？靠呢個捐款噶嘛？乜政府唔係應該有個 reserve？有啲嘢係 in case 有啲呢個大災難嘅時間，譬如地震啦，譬如海嘯，香港未試過，你又冇機會咩？Never say never，係咪先？嘅時候點樣做法？好似香港完全係冇喺黑暴事件，咪睇到香港人幾無能咯？香港政府完全冇機制，完全冇任何嘅一個反應，對付人哋嗰啲已經係受過訓嘅機動式嘅一個黑暴，一個嘅示威，完全冇嘛？你睇到呢個香港政府做嘅嘢就係根本佢係冇 proactive，佢冇前瞻性嘅。好啊，而家呢單嘢，而家我哋有咁多人捐錢出嚟，呢嚿錢點樣用？你用喺個刀口上嘅公開嗰個財政支出，呢單嘢我哋總共撥咗幾多錢出嚟去處理呢單嘢，同埋後續我哋需要幾多錢？咁而家個捐錢俾你嗰啲咧，你可以攞嚟用，但係你唔可以當咗係你嘅錢，嗰啲錢唔係你嘅，你搞清楚。同意。但而家香港政府嘅佢態度俾我感覺就係啲錢係佢嘅，佢可以話事點樣俾法，點樣分配。如果你喺個庫房攞嗰啲錢出嚟，係你話晒事，但我捐嗰啲錢出嚟嗰啲就唔係你話晒事。你應該同嗰啲捐嗰啲錢啲人有商有量。咁但係個問題喺邊度？問題喺度就係而家講嚟講去，你控制到個教育，控制到個嘅傳媒就 O K 噶啦。點解？我唔俾你批評，咁咪控制傳媒咯。我話俾你聽，一切嘅嘢咧都係講緊咧民主自由同埋呢個人權。你又唔可以批評我，我中意點樣做點樣做咧。唔到你話，唔到你講。而家嗰啲咁樣嘅皇官啊，嗰啲咁嘅皇人，政府部門嗰啲人咪就係咁咯。唔話得，我同你講，消防處係好黃嘅，所以呢啲人嘅思想嗰個態度就係黃人。黃人嘅態度就係講緊，我講乜都啱，你冇資格話我。你有機會同嗰啲真正嘅黃人相處下，你就知啊。嗰啲人咧係已經 short 咗嘅，你知唔知啊？你知 short 到咩程度？佢 short 到去睇嗰啲網頁咧，有好多講中國好多嘢噶嘛。你知佢就話我聽，你知唔知啊？阿冷眼，你知而家中國得翻5億幾人口嘅咋？你知唔知？呢個絕對係888大笑話，係。你唔知啊？佢話淨係一個新冠肺炎啊，都死咗過億啦。不過佢唔講啫嘛。咁你話呢啲人仲冇得救啊？冇得救啦！好啊，呢啲人係咁樣喺封閉式嘅思想，你同佢講乜都冇用。所以你而家你鬧消防處係冇用噶，因為呢班人個腦裏邊已經塞晒噶啦。佢講乜都啱，佢啱晒噶，唔可以批評嘅。今日講到呢度先。好啦，多謝晒冷兄嘅真知灼見啊！講真，
文福院單嘢咧，我覺得就真係好有問題嘅。老實講句，係咪唔可以話唔可以提醒呢？喂，唔使對阿史師傅咁樣做法啊，係咪先？咁同埋咧，真係講句，我哋好尊重消防員。咁而家係話個指揮上高，可能或者有問題，希望可以調查下啦。咁同埋呢件事講真，對香港人影響真係非常之大。咁喺新正頭係嘛？咁就喺2026年，我真係希望喺我哋播出節目嘅時候，或者之後好短時間裏面，大家會聽到一啲真正嘅説明啦。好啦，今日做時間到此為止，感謝大家嘅支持，記得訂閱大衛上嘅頻道，嚟點讚、分享、睇廣告，多謝咁多位，拜拜。